好，唔該晒 ，thank you。好，咁啊，係啦，咁啊，感謝阿 Gary 哥去邀請啦，就即係負責今晚嘅講道。咁啊，不過咧我就去諗咧，咦，其實大家咧，如果你即係一路有出席嘅話咧，應該都聽到第3次㗎咯噃，係嘛？咁啊，因為1至3月咧都係呢個題目㗎，都係關於真理㗎。咁所以咧，應該咧你都已經聽咗2次啦。咁啊，除非好似即係頭先所講，你係第一次嚟啦咁樣。咁啊，所以咧，當即係佢即係邀請我嘅時候咧，咁啊，我就去諗啦。1至3月，咁我負責3月，咦？咁即係我要負責 round up 嘅喎，即係我唔知啊。佢冇話俾我聽4至6月會唔會其實係真我或者真理2咁樣。咁所以我假設可能我仲要 round up 添。咁所以咧，我都話咁我要祈下禱諗下究竟講咩喎？因為弟兄姊妹已經聽咗啲嘅啦噃咁樣。咁所以咧，當我去諗嘅時候咧，咁啊我就喺度諗咁究竟可以講咩咧？咁應唔應承佢咧？咁樣。咁咧我就諗起，即係我唔知你係咪佢嘅產品嘅用戶啦。咁我係嘅。咁我諗起咧，即係 Steve Jobs 咁樣講喎。佢話俾你聽咧，即係呢個世代咧，最多人想聽嘅咧，就係應該一個講故事嘅人㗎，係嘛？講故事嘅人咧，可以咧俾到人好多一啲啟發性㗎。咁所以咧，我今日咧想又嘗試一個新嘅模式，就係咧，我會將2個故事咧交叉咁樣咧一齊嘅去講㗎。咁邊2個故事咧？一個故事咧，你哋已經頭先睇咗㗎啦，就係默讀經文嗰個故事。咁仲有一個故事咧，係我嘅故事。咁啊，即係我嘅故事同埋雅各嘅故事，一陣間我會交叉平衡咁樣出現嘅。咁啊，希望你嘗試跟得到啦，喺夜晚嘅晚上。好啦，咁啊，首先講下我嘅故事先。有冇人用過呢一個即係交友 app 啊？呢個係交友 app 嚟㗎，呢個真係交友 app 嚟㗎。你嘅舉手嗰個，你嘅 number 係8個位定7個位㗎？嗱，我如果冇記錯咧，我個 number 應該不過都8個位㗎啦，都8個位。如果有人係7個位嘅話咧，咁你應該係嗰啲交友 app 始祖嚟㗎啦。OK，咁我唔知你識唔識啊？執咗㗎啦呢個交友 app 嚇，即係以前我哋唔叫交友 app 㗎嚇。OK，咁啊呢個交友 app 咧就即係同所有交友 app 都一樣㗎啦，都有啲即係 profile 嘅一啲嘅 statement 嘅。咁啊，當阿 Gary 哥邀請我嘅時候咧，其實我係諗起呢一個交友 app 我當年寫嘅 statement 㗎喎。咁你會話你諗到咩 statement 咁緊要啊？嚟睇住咯喎。我當年喺呢個交友 app 嘅 statement 係咁寫嘅，骰仔嘅邊一面先係真正嘅一面咧？跟住心諗你噏乜嘢啊？係啦，跟住就冇人 at 我啦。從此我就好灰啊，係咪？嗱，我真係嗰陣時咧，即係好細個咧，即係好似上一次阿吳牧師咁樣講咧，其實我都好細個開始咧，即係其實都好細個嘅，冇講到自己幾歲開始諗，即係都係中學生嘅年代咧，就開始諗究竟乜嘢係真正嘅自己咧？真我究竟係點樣嘅咧？咁但係我諗嘅時候咧，我就諗起呢粒骰仔。我當時嘅諗咧，我去按住我嘅背景成長咧，我喺度諗咗呢一個問題：究竟骰仔邊一面先係真正嗰面呢？如果我答係1嘅話，咁6係咪嗰面係咪佢嚟嘅咧？如果我答5嘅話，咁4咧？所以咧，我喺呢個交友 app 裏邊咧，我問咗個咁嘅問題。嗱，放心，呢個世界咩人都有嘅，睇到啲咁嘅 statement 都有人 at 你㗎嚇。放心啊，所以唔使擔心啊！你寫咩都有人 at 嘅，我試過好多次嘅。咁啊，所以咧，即係當Gary哥邀請我嘅時候咧，佢講真我真係諗起呢一個真係好老舊嘅故事啊！原來當年我自己都諗緊一啲咁樣嘅嘢。好啦，咁啊，而家就唔年輕㗎啦。我咧嘅成長咧，即係一路按住頭先嗰粒骰仔嘅嗰個 statement 咁樣去諗咧，一路嘅成長咧，其實係中間嗰條實線嚟㗎。我咧係 Y 世代嘅 Gen Y 嘅 ，OK？ 你唔好估我唔會話俾你聽我幾多歲邊年出世㗎啦。總之我 Gen Y 嘅，所以我個成長咧其實係中間嗰條實線咁樣，好 linear 好直線㗎。即係讀書咯，跟住讀大學咯，出嚟做嘢咯，跟住拍拖咯，結婚咯，有小朋友咯，好直線㗎。咁啊！但係咧，即係我今日要負責平台呢度講道咧，咁我已經去諗啦。究竟我嘅受眾係咩人咧？我嘅受眾當然就係應該都 Gen Z 啦，係嘛？
有冇人係 Gen Alpha 㗎？有冇人知咩叫 Gen Alpha？應該都有 Gen Alpha，因為我聽聞都有中學生，我有嚟㗎，我成日都嚟嘅，我個個月都嚟嘅。我有中學生，所以有 Gen Alpha 嘅呢度。對於 Gen Z 同 Gen Alpha 嚟講咧，其實你哋嘅線唔係中間嗰條實線嚟㗎。我唔知你知唔知啊？呢個係一個美國近10年嘅一個 research 嚟㗎。你哋咧已經被美國定為咧叫做 emerging adults 啊。你哋嘅生活啊，或者你哋嘅 exposure 咧係嗰條虛線啊。所以咧，你哋咧頭先咧阿 Keith 咧即係分享咧好好㗎。兩代成日都有啲代溝，梗係有代溝啦，係咪啊？我第一次出國去旅行，大學嘅時候先出國㗎。有冇人僆仔嘅時候你已經出國㗎啦？實有啦，嗱呢個都已經舉手啦，係嘛？係嘛？有冇人去過啲好不得了嘅地方咧？有冇去過非洲咁樣㗎？可能都有㗎，我未去過啊，係嘛？我有年輕人啊，我都講我有年輕人啊，去過咩撒哈拉沙漠㗎啦。我心諗啊，我沙灘就去得多，有沙漠我未去過啊，係啊，即係所以變相有陣時溝通唔到係好正常㗎，溝通唔到好正常㗎。而當我去諗我要同大家去講揾真我嘅時候呢，我唔想講到好似專家咁啊，因為其實咁複雜嘅嘢，我自己有陣時都未經歷過，我自己都未經歷過。我唔知呢度有冇人出過外國做嘢，我就未試過啦。咁所以好老實講句，真係唔夠膽班門弄斧。只能夠嘅咧係分享下我嘅故事，又嘗試用我嘅故事，好似 Steve Jobs 咁睇，可唔可以咧啟發下你嘅故事？好啦，不過咧唔單止係淨係 exposure 咁複雜嘅。我琴日咧就睇一篇文章喎。嗱，如果我琴日冇睇呢篇文章咧，就冇呢樣嘢嘅。我琴日睇篇文章咧，就介紹下呢個人叫 Karl Mannheim， 係一個猶太嘅社會學家嚟嘅。佢有個關於世代嘅 theory 咧，佢話咧其實每個世代咧都同佢一個大環境咧係好有關係嘅。當佢嗰個世代發生嘅嘢咧，係嚴重影響佢嘅價值觀啦、佢嘅成長啦、佢嘅經歷啦。咁咧嗱，你淨係睇下 year 2001到唔好講2100啦，而家2025啫。我哋過咗4分一個世紀啫喎，而家2025，你喺呢個時代出世，喺呢個時代成長，其實已經同我哋呢啲 Gen Y 好唔同，已經好唔同。我第一部手提電話係中5嘅時候有 Nokia 機嚟㗎，有冇用過啊？好勁㗎嗰陣時 Nokia 機。我第一部 iPhone 係2009年先有，但係我仔而家未到9歲，佢已經撥嚟撥去，勁過我啦，撥得。完全唔同啊！你哋呢代被稱為 digital natives 㗎，係嘛？所以我同你嘅 exposure 已經完全唔同，有陣時真係對話唔到。咁難怪啦，係嘛？難怪有好多掙扎，有好多挑戰。當我咧想去同大家去講真我嘅時候咧，咁啊我都聽過之前2位講員啦，包括 Gary 哥啦、吳牧師啦去講嘅時候咧，其實好老實，我一路聽嘅時候，我心諗都講晒啦，你仲有咩講咧？咁我諗起一樣嘢，唯一一樣嘢佢哋2位都冇講嘅咧，係亦我自己覺得咧，就好似呢句説話咁講。對於我嚟講咧，我覺得認識真實嘅自己咧，係喺一個危機裏邊去認識嘅。呢個係咩人呢？算啦，我諗大家唔會睇美國嘅節目㗎啦。呢個咧係一個美國好著名嘅一個 talk show 嘅主持人啦，係一個作家啦，係一個慈善家啦。咁最緊要係咧，你睇中間嗰行，佢係咧2022年嘅時代嘅100大風雲人物嚟嘅。OK， 差唔多係美國其中一個最有影響力嘅非洲裔嘅一位嘅即係女士嚟㗎。咁佢話啦，你需要你當要認識真實嘅自己嘅時候咧，你要喺一個危機裏邊去認識。咁呢個正正咧係我都好認同嘅嘢。我覺得到最終係喺危機裏邊咧，你先可以認識真實嘅自己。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去睇下唔同嘅危機，雅各嘅危機同我嘅危機。好啦，頭先咧默讀嘅時候咧，我唔知咧你對創世記有幾熟喎？係啦，因為舊約啊嘛，即係咧有陣時咧，即係我哋作為講員咧，我哋好明白㗎。有啲書卷咧，
係唔可以問大家有冇睇過嘅，好尷尬嘅。咁所以咧，我特登咧就同阿 Gary 哥講咧，照去啦，出最長嗰篇啦嚇。咁啊，因為咧希望等大家咧有啲背景資料。好啦，咁你大概咧應該會睇到咧，就係咧，頭先咧好似有堆嘢分嚟分去，分咗做幾 team 咁樣，然後跟住就話，總之見到個叫以掃嘅咧，你就同佢講，我喺後邊啦咁樣。咁發生咩事咧？原來咧就係咧關於呢個雅各咧，佢有個危機出現啦。佢要見佢阿哥，但係咧佢見佢阿哥咧，佢有機會俾佢阿哥擊殺嘅喎。嗱，見唔見到啊？即係唔好意思啊，我唔記得問，即係要幾大嘅 font size。如果你睇得到嘅話咧，佢話咧，喂，以掃咧有機會擊殺我哋㗎。咁所以咧，佢將咧嗰啲牛羊啊僕人咧就分咗兩隊，咁一人一邊嗱。如果遇到佢擊殺你，咁嗰邊都唔死唔去啊 ，OK？ 所以係個危機嚟㗎。但係呢個危機嘅裏邊咧，你睇下佢做乜嘢？佢話佢自己喺後邊㗎喎 ，OK？ 佢話佢自己喺後邊，然後你再睇下，佢繼續話我喺後邊嗱。所以呢個圖好好㗎。呢個圖咧就係咧堆人向前走，佢向後走㗎。哇！呢啲賣隊友㗎喎，係咪先？呢啲仲唔係賣隊友係嘛？雅各係一個咩人嚟嘅？唔知你熟唔熟咧？雅各係一個咩人？好快咧，俾少少歷史大家去聽下。雅各嘅出世嘅時候咧，係捉住阿哥隻腳出世嘅。OK， 咁所以咧，佢雅各呢個名咧就可以叫捉住咁嘅意思，捉住隻腳啊咁嘅意思。咁以前人改名都係咁樣噶啦。咁佢即係出世發生咩事咧？咁咪用佢呢樣嘢去改名咯。好啦，咁唔知係咪因為咁樣咧，要捉住阿哥隻腳出世咧，所以兩兄弟咧喺聖經裏邊咧就好似好多恩怨㗎。當佢大個咗之後咧，咁佢阿哥咧有一次咧就打獵嘅，好攰。咁打獵打到好攰咧，就去揾佢細佬，就話啦：喂，我好攰啊！你啱啱整緊啲紅豆湯，喂，俾整碗嚟飲下。今日唔好意思，今日冇糖水。整碗嚟飲下。你睇下，跟住你睇下個細佬講咩？好，俾你飲冇問題啊！你賣你長子嘅名分俾我，你賣你哇！呢啲真係趁人病攞人命嗰啲嚟嘅喎，即係個細佬咁樣嘅喎。你好攰咩？你要飲湯咩？好啊，俾個長子名分我。喺我哋而家呢個年代咧，你覺得長子名分冇乜意思嘅，即係大家明白啊。但係我想問呢度有冇人係有丁權㗎？有冇㗎？有啊！我見有人望喎。即係有丁權嗰啲會明㗎。如果你係長子嘅話，可能唔知分幾多份㗎，係嘛？以前都係㗎。你嗰個長子嗰你分兩份㗎，分 double 㗎。OK， 即係你屋企人咧有幾層樓咧，咁你分兩層咁樣，兩三層咁樣咯。咁你就明白個長子名分幾重要啦。而家個長子名分一碗湯就換咗啦，係啊，換走咗啦。咁你睇下雅各就係咁樣啦。佢捉住一個機會，你可以話佢係一個機會主義者。佢係一個希望自己得到最大益處嘅機會主義者。好啦，兩章經文啊，25章就賣長子，27章咧就講到咧，直情咧雅各咧出絕招，就咧扮阿哥，然後咧就喺父親嗰度咧就呃咗個祝福嗱。所以你睇下以掃話咩？呢個人叫雅各唔啱咩？佢呃我2次啦。佢之前咧就攞咗我長子名分，而家連祝福都攞埋。如果你熟聖經嘅話，你知道以掃係冇祝福嘅，俾人呃咗之後咧，以掃係冇祝福嘅，佢老豆係冇祝福俾佢嗱。所以如果你諗下有個咁樣嘅親人呃到你透，你見到佢你想點啊？咁大家咧就應該咧，如果你睇聖經，你會發現咧，雅各咁樣呃完之後咧，佢都知搞唔掂㗎，所以佢走佬啦。佢一定要走。因為以掃要殺佢，咁你可能就會明白多啲點解頭先即係佢話要再見以掃嘅時候，佢咁驚以掃殺佢。因為其實本身佢離開以掃就係因為佢知道阿哥會殺佢。佢而家要再見阿哥嘅時候，係佢人生一個好大嘅危機嚟嘅。阿哥，如果你頭先睇到都有成400人喺手下㗎，要殺佢一啲都唔難。其實好驚我喺呢個危機嘅裏邊。好啦，咁所以喺呢個危機嘅當中咧，
頭先我講過啦，佢將嗰啲嘅僕人啊，將佢啲牛羊啊分咗兩批啦。然後我哋讀嘅時候咧，你發現咧，分完兩批之後咧，再每一批咧再分3隊嘅喎，即係仲有頭中尾嘅。然後每一次都同啲僕人講，你見到我阿哥咧，就同佢講雅各喺後邊啊。你見到我阿哥講雅各喺後邊啊咁樣。咁其實雅各喺咩後邊我真係唔知啊，即係你明唔明意思啊？懟晒啲人去死咧，即係然後跟住自己數休咗咧。不過咧，我想你繼續睇下經文，去到佢老婆同仔女咯。佢話咧，去到夜晚咧，佢老婆同仔女要過呢個雅博渡口。不過好特別嘅喎，你睇下佢點樣分配。佢叫佢嘅老婆仔女行先嘅喎，然後就係剩翻佢一個，佢一個冇過到去。好啦，聰明嘅你覺得佢諗緊咩呢？照道理上按住聖經咁嘅鋪排呢，佢一路將啲人係咁 send 向前邊，自己擺後邊呢，就應該到最後，如果你最合理嘅諗法就係有啲咩事，對唔住啦，老婆阿仔，你幫我頂埋呢刀啦，咁然後就向後走噶咯，應該係咁嘅喎。其實雅各嚟噶嘛，一路你睇緊佢成個嘅人生歷史，正如我所講，佢係一個機會主義者，佢係一個利己嘅主義者。好啦，講下我先。咁咧，如果你有見過呢架電車咧，咁咧就唔知你有冇見過。咁啊，呢個咧係我母校中學嘅近排嘅一個傑作嚟嘅。咁因為我母校嘅中學咧就150週年，咁咧就手繪咗呢架電車，然之後周圍咧喺港島區行。因為咧我間中學喺港島區。咁點解我會講下呢個中學咧？講下呢段時間咧，因為頭先你睇到嗰粒色仔嗰個 ICQ 咧，就係我中學時間發生。喺中學嘅裏邊咧，我可以話咧，其實我識好多嘅同學仔，係一間名校，係一間男校，要喺裏邊咧去過日子咧，除非我係精英，如果我係精英嘅話咧，咁係好 easy 嘅啫。一係咧我就係比較有權勢。以前我哋稱為好似黑社會咁，咁應該都好容易過日子。但係如果我唔係精英，又唔係黑社會呢，咁我就要諗下啲方法呢，點樣喺呢間學校裏邊呢好好嘅過日子啦。咁我呢，就按住呢我嘅即係體會啊，因為家人嘅緣故，我阿爸呢係一個以前話俾我聽，佢係會喺公園度望住棵樹呢就背唐詩嘅人嚟嘅。OK，咁但係我媽呢就好多朋友嘅。咁所以最後咧，我好簡單，我就覺得好似阿媽精彩啲嘅人生。咁我跟住我媽嗰邊，係啦，就唔好學我老豆咁喺樹下背唐詩啊。咁所以咧，喺我中學嘅裏邊嘅時候咧，我有好多朋友嘅，無論係精英啦，無論係有少少權勢背景嘅人啦，都係我個朋友嚟噶。咁我中學嘅時候冇呢啲嘅喎。咁去到我而家咁大個咧，我先知道咧，原來咧。我咧由細咧到大咧，我都係呢個咁樣嘅型格嘅人嚟嘅。如果你有識9型人格嘅話咧，我係一個正2號仔嚟嘅，即係助人型啊。OK， 我好中意幫助人噶。咁如果你識 MBTI 嘅話咧，我係一個 ENFP 嚟嘅。呢度有冇 ENFP 嘅朋友啊？哎呀，太好啦，我同你 friend 嚟嘅。係啦，咁細字咧算啦。其實應該係俾我睇嘅，不過好可惜，連我都就嚟睇唔到啦。OK，咁總之佢簡單啲嚟講咧，就係咧有冇聽過4字詞語8面玲瓏啊？識唔識8面玲瓏呢個詞語啊？即係話咧我呢個人咧，其實咧係咩人都可以做到朋友嘅，係啦，咩人咧我都可以同佢吹多兩嘴㗎。而最重要係咩咧？就係咧我人前人後可以完完全全係兩個樣嘅。係啦 ，OK， 人前人後可以完全兩個樣嘅。其中一個原因係咧，因為咧2號仔嘅性格，如果你睇到，如果你嘅眼力夠好嘅話咧，你睇到第5點嗰度寫住潛在恐懼咧，係個恐懼係咩咧？就係害怕孤獨同埋唔被人愛咁樣。OK， 所以咧其實咧我以前唔知嘅，不過咧都係嗰句啦，冇好似雅各咁樣咯。係嘛？我成生人都係利己，我成生人都係捉住啲嘢。對於我嚟講，我成生人就係我好怕失去嗰種嘅愛，我好怕孤獨，
所以我好想身邊有好多朋友，好想身邊總係充滿住一啲嘅人。所以喺 ICQ 裏邊咧，我係一個非常之正面嘅人嚟㗎。我乜嘢都唔使講，我淨係去聽人講嘢，鼓勵下人，都有成班朋友，有成班嗰啲咩契妹啊咁樣嘅。咁係咁㗎啦，呢啲都係歷史嚟嘅啫。好啦，係啊，咁真係咁啊！我發現原來真係好容易啊！青少年時間，只要你講嘢識得講嘢多啲，你聽下女仔講嘢，你鼓勵下佢，哇！即係而家講嗰啲樹窿啊 ，OK？ 咁然後你就會成為一個哥哥㗎啦 ，OK？But anyway， 而家唔係教大家即係呢啲係咪？但係咧喺我中學嘅裏邊咧，有一個即係都叫做咧好朋友啦，但係佢係一個 I 人嚟嘅，佢肯定係一個 I 人嚟嘅。佢有一次咧喺公眾場合兜口兜面大聲同我講，知唔知佢話咩？佢話 John， 你啊，相識滿天下，知己沒一人啊！我心諗，哇！你嬲抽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哇！你公開地咁樣嘅，你相識滿天下，知己沒一人，你咁樣講，但係佢其實係刺中咗我內心嘅。喺中學嘅裏邊，我有好多朋友，我同好多人去玩，我有好多嘅應酬交際各樣嘅嘢。但係其實我發現，對於我嚟講，10零歲嘅我嚟講，有一個好大嘅危機就係，我一路都知道我自己心靈空虛。我一路都知道喺學校喺朋友面前一個樣，但係我返到屋企係另一個樣。返到屋企我冇兄弟姊妹，我只能夠對住我父母。完完全全係本來好似開籠雀咁樣講嘢，但係返到屋企係一粒聲都唔出，成日喺屋企可以一句説話都唔講。心靈裏邊其實有好大嘅空虛感，好似好多朋友去完銅鑼灣玩，去完旺角玩，搭巴士嘅時候望住嗰條街，直情覺得成個世界好似崩潰咁樣。唔知你又能唔能夠幻想坐喺一架巴士嘅上層，挨住個窗，然之後望住出邊，然之後又未到眼泛淚光嘅，但係突然間個人好似謝到好似完全又唔想講嘢，好似即係失去呢個世界咁樣。大概係咁樣啦。返屋企嘅時候，心靈空虛，呢個係我嗰刻嘅危機，一個年輕人嘅危機。我唔知你有冇經歷過心靈空虛 ，which 其實真係好容易嘅，大部分年輕人都曾經試過。好啦，我哋又返返去雅各先。雅各頭先我講過啦，佢將自己連老婆仔女都送埋出去啦，唉，擺晒喺前面啦。佢一個人喺一個叫雅博渡口嘅裏邊，突然間我哋讀聖經，我哋發現有場大戰喎，有場我唔知係咪叫泥漿摔角啊嚇，總之有場摔角戰啦嚇。咁呢場摔角戰嘅裏邊咧，雅各咧就同佢喺度打，按住聖經經文咧打咗成晚喎。你哋有冇人做運動係即係好中意一日做幾粒鐘嗰啲㗎？應該睇嚟都冇。你唔好睇我呢個身形喎，我逢禮拜4晚去打泰拳㗎喎。我講真㗎喎，係啊，我琴晚先打完泰拳，所以我同啲同工講，我話我琴晚寫呢個 PowerPoint 寫到3點半都未寫完，因為我夜晚去咗打泰拳，好攰。我打泰拳我打1個鐘都死㗎啦。但係你睇下雅各，佢打成晚啊！佢打通頂啊！佢同佢玩咗呢個摔角，玩咗成晚。玩咗成晚咧，你發現咧呢段經文有啲嘢咧係唔知點解釋嘅，聖經學者都解釋唔到嘅，就係無啦啦做咩要打摔角咧？唔知嚇。第二嘅就係嗰個人話佢制服唔到雅各，但係奇怪啦，當佢一擊打佢嘅髖關節咧，佢髖關節就扭傷咗㗎咯，即係個感覺係好似雅各好勁抽咁樣，但係其實唔係啊！嗰個人只要篤一篤佢，咁其實佢就瞓低咗啦咁樣。咁然後咧，你跟住咧就會見到咧，嗰個人話：喂，天光啦，你俾我走啦！嗱，一個手下敗將都已經斷咗腳啦嘅人啦，又唔知點解可以唔放過佢，唔俾佢走㗎喎。然後跟住你真係佢呢個咁講話，你唔同我祝福，你唔俾祝福我，你唔使支走啊！嗱，有好多經文好難解嘅，亦都唔諗住喺呢度解。不過我只係想講，雅各繼續發揮佢嘅本色啊！佢繼續捉緊住呢樣嘢，佢找到好緊。
喺舊約嘅世界咧，要祝福一個人咧，唔可以係後輩祝福㗎。OK， 一定係啲長輩啊，係啲好高嘅人先可以祝福嘅。所以雅各喺呢場泥漿摔角嘅裏邊咧，佢知道一樣嘢，佢知道呢個人非同小可，佢可以祝福我，所以佢一定要扭到呢個人肯祝福佢為止，繼續發揮佢嗰種利己嘅本性。呢個人咧真係同佢講，但佢唔係祝福佢喎，佢問佢你叫咩名啊？佢話我叫雅各咯。然後跟住佢改咗佢嘅名喎，佢話你唔好叫雅各啦，你叫以色列啦。以色列原文嘅意思就係好似後邊嗰句咁講，佢話以色列嘅意思就係你同人同神都喺度角力，好似暗示緊咧呢個人嘅身份咁。所以經文跟住就話雅各咧將呢個地方改咗名叫毗努伊勒。你就咁睇毗努伊勒，你唔知咩嚟嘅。原本嘅文字毗努伊勒嘅意思就係神嘅面嘅意思。所以佢話：我喺呢個地方我見到上帝，但係我性命得以保存。上帝神聖不可侵犯，但係佢唔知點解我竟然同呢位嘅上帝去爭持嘅時候，我見到佢，我得以保存我條命。正如所講，所以如果你話雅各連神都贏得到嘅話呢，嗱經文係唔 support 唔支持咁嘅解釋嘅，因為都係嗰句篤一篤佢就已經斷腳啦。OK， 而佢自己都話：我本來應該要死㗎啦。所以佢冇可能打贏得神嘅，你只能夠最合理嘅解釋嘅就係佢呢種一路要捉緊嘅呢樣嘢，捉緊咗上帝，捉緊咗上帝，以致上帝扭轉佢嘅人生。但佢要付個代價㗎，佢個代價就係佢跛咗，佢呢世都跛咗。我唔知咧，你當見到跛咗咧，你見到呢個紅色咧，你有咩感受？可能你話：唉，跛咗，不過有上帝祝福你好啊咁樣。但我想你嘗試擺翻喺個背景裏邊睇，佢而家去邊啊？佢而家去邊啊？佢係咪無厘啦更喺度打摔角啊？佢唔係喎，佢嚟緊嘅係要見佢阿哥，一個追殺佢嘅阿哥。要見一個追殺嘅阿哥。你想唔想要對腳啊？你應該想要嘅嗬。當然你可能想要架車多啲或者飛機。但喺嗰個年代嘅話，喂，我有對腳，必要時我都仲有得跑啊！我跛咗我點跑啊？萬一佢真係要殺我嘅時候，我死硬㗎咯噃。但係奇就奇在嘅係，當佢喺呢個毗努伊勒見到上帝之後，佢成個人好似有啲嘢變咗。頭先我話佢連佢老婆仔女都向前 send 出去，自己做留最後，隨時走咗佬都唔知㗎。但係跟住你睇下一節，當佢頭先上一節咧呢度講佢話大腿斷咗之後咧嘅下一節就係下邊呢度呢幾節啦。佢無啦啦轉咗策略喎，佢嘅策略係，咦？佢將老婆仔女調翻擺後邊，自己行咗上前。佢自己面對佢阿哥喎，本來佢送佢老婆仔女去死㗎咯，但係佢無啦啦調咗策略，佢將老婆仔女擺咗後邊，自己行咗上前。並且你留意下，佢係一連7次俯伏在地，咁樣即係類似好似咁趴喺度咁樣去埋去佢阿哥度。記住喎，佢跛咗㗎咯。一個跛咗嘅人仲要咁樣做嘅話咧，唔使走㗎啦，走唔甩嘅，死梗㗎。我唔知咧，你覺得奇唔奇怪？我唔知你會唔會覺得好奇怪？點解雅各見打完嗰場摔角變晒嘅一個人？點解會變晒嘅？唯一嘅可能嘅合理解釋嘅就係佢唔再找緊自己認為嘅嗰啲嘅機會。過往嘅佢睇到啲乜嘢？佢覺得嗰啲係機會，係幫到佢，係對佢有益嘅，佢就捉緊。但係經過呢一次同上帝嘅摔跤之後，佢唔再捉緊佢認為合理或者對佢好嘅嘢，佢轉移捉緊上帝，然後放棄其他嘢。你話哇，你呢個真係呢個解經真係吹水嘅喎，邊有可能啊？我唔信啊！咁我試下 proof 俾你睇下。咦？點解去咗上邊嗰張嘅？好啦。
如果咧你熟創世記嘅鋪排咧，你知道咧亞伯拉罕啦，跟住以撒啦、雅各啦，有一個好特別嘅特點嘅喎，就係每逢咧即係呢啲先祖咧發生一件好驚人嘅與神相遇嘅事之後咧，個記載就唔再記載佢噶啦，個記載就開始轉人噶啦。所以你如果你頭先睇到咧呢一度咧，過多2章咧，過多幾章咧，就唔講佢噶啦，就講佢嘅仔噶啦。嗰個仔好熟嘅，如果你讀過兒童主日學都識嘅，嗰個叫約瑟。OK， 唔再講佢啊，好似佢突然間個人生就冇咗嗰個 focus 焦點喺度。但係聖經咧繼續有形容佢嘅死嘅。你睇下佢嘅死係點死？佢就嚟死嘅時候咧，佢扶着杖頭敬拜神。啊，點解聖經要形容佢扶着杖頭敬拜神嘅？咁你話佢老咯，係啊，咁老係咯，老咪扶着杖頭敬拜神咯。但係仲有一個原因㗎，因為佢係跛嘅咯。喺佢臨死前，佢作為一生跛嘅，佢都仍然扶着杖頭敬拜神。對於佢嚟講，喺佢人生往後嘅日子，佢唯一佢所找緊嘅係神自己。我記得以前神學院有個老師話咧，即係文字咧好矜貴㗎，唔會亂咁加幾隻字落去嘅。你係冇乜見過其他嘅即係嗰啲列祖先賢咧，係形容為扶着杖頭敬拜神嘅。唔單止創世記，你睇下去到新約，去到希伯來書都要特登講多次雅各嘅人生，佢嘅終結係扶着杖頭敬拜神。如果你問我嘅話，我嘅解讀係聖經佢話俾你聽，雅各呢個人一生佢找緊住自己睇到嘅嘢，但係自從遇到上帝，佢乜嘢都唔要，佢決定找緊上帝。只要找緊上帝，乜嘢都可以唔要，乜嘢都冇所謂，仍然係佢嘅真實嘅自己嚟嘅，不過個方向轉咗。好啦，翻返去我嗰度咯，希望你習慣呢種跳嚟跳去。對於我嚟講呢，我嘅性格由始至終都係咁。但係頭先講過，我係嗰啲牆頭草兩邊擺人，即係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嗰啲嚟嘅。但係唯一一樣嘢就係，當我認識咗耶穌之後呢，我發現我唔再需要咁樣做。我咁樣做係希望身邊有好多朋友。但我發現有嗰啲朋友之後，我心靈空虛，根本冇解決到我嗰種被愛，我嗰種希望有人關心自己嘅嗰種嘅想法，其實根本冇消失到，亦都冇人俾到我。直到我信咗主，我喺教會嘅裏邊，我感謝神嘅係喺咁多年嘅裏邊，我呢種嘅性格，讓我喺教會裏邊識咗好多嘅弟兄姊妹。喺呢張相嘅裏邊有帶我信主嘅人，有栽培我成長嘅人，有我栽培嘅人，亦都有我細路同埋我啲即係同我一齊帶嘅弟兄姊妹嘅細路，即係我哋嘅下一代。喺呢度我唔需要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喺呢度我只要真真實實咁樣講翻我應該講嘅說話。喺呢度我可以喺我人生高低起跌嘅裏邊，我可以做翻我自己，可以同佢哋即係喊嘅時候喊，笑嘅時候笑。喺我人生裏邊有好多嘅危機嘅時候，呢班弟兄姊妹睇住我有軟弱嘅時候，有跌倒嘅時候，同樣有勝過嘅時候。嗰個都係我，都係嗰個 ENFP， 都係嗰個2號仔。但係個方向唔同咗，我唔再需要討人喜悅，我唔再需要好似人哋點樣睇我，我希望賺到人哋嘅愛，而係真真實實同佢哋一齊嘅成長。時間關係咧，我唔能夠講下我究竟仲有啲咩人生嘅 crisis， 因為人生嘅 crisis 去到我哋呢啲咁嘅年紀咧太多啦，已經即係幾長度都講唔完。不過咧，我想俾你咧睇一樣嘢，無論係雅各
因為好似我咁，我都提到一樣嘢，喺我哋嘅生命嘅成長裏邊咧，你都會揾到一啲嘅嘢嘅。嗰啲嘅嘢咧未必係假嘅，但係可能係方向唔正確嘅啫。我琴日咧睇呢本書一個 chapter， 因為我哋嘅團契咧嚟緊可能咧，應該都唔係可能啊，應該都好肯定會用呢本書咧就做讀書小組。喺佢第一個 chapter 嘅結論裏邊咧，佢咁樣講，佢話靈性塑造咧唔係一個可用或者可不用嘅選擇嚟嘅，你冇得揀嘅。佢話生命本質咧係一個靈性發展嘅過程嚟嘅，你只能夠回答一樣嘢，你嘅靈命成長嘅過程係引領你向住耶穌基督去邁進啦，抑或你做嘅嘢係讓你日益失卻人性同埋充滿破壞意欲嘅存在模式。頭先領師咧話俾你聽嗰個咩物體咩話？物體咩啊？上傳呢度差唔多，你可以咁樣去諗噶啦。你唔使諗到咁複雜噶。總之就話俾你聽，你嘅生命就係你一係揀上帝，你一係就係敗壞噶啦。頭先雅各都係嘅，佢就係要找住咯。佢一係就找住上帝，佢一係就找住自己諗住嘅嘢。我就係一個中意對人好中意結交朋友嘅人。我一係就牆頭早兩邊擺，我一係就係真真實實喺上帝嘅裏邊去同人去相交，去真誠嘅彼此相愛、彼此扶持咯。所以大家都係嘅。如果你係一個工作好認真嘅工作狂嘅話，可能對於你嚟講就係一係就將工作當係即係第一咯，上帝啊嗰啲擺第二咯，然後你做死你自己咯。一係嘅話就係咩？一係嘅話就係你好好用你嘅工作，好好嘅去服侍上帝咯，透過工作去見證上帝咯。好啦，我講個恐怖啲嘅，譬如如果你係戀愛腦嘅話，咁點呢？你話我係戀愛腦，我點樣榮耀上帝啊？係咪？我成路都係諗緊戀愛嘅嘢都可以得㗎。咁可能對於你嚟講，愛就係一樣你好需要去得着或者去付出咯。咁你諗下點樣可以將呢樣嘢榮耀神咯？你可能將呢個愛去愛你身邊弟兄姊妹咯。你可能將呢個愛去愛咩啊？愛耶穌咯。我哋成日都話主就係我哋最大嘅愛人。嗱，我講真㗎，我做好多婚前輔導㗎，我成日都話㗎，最愛嗰個係耶穌，係啦。你最愛耶穌嘅話咧，你就可以好合宜咁樣愛你嘅配偶啦。所以其實每一樣嘢係嗰個方向態度啊。你究竟向緊邊度咧？你如果亂用嘅話，你就會過一個即係好似雅各咁樣好混亂嘅人生。但係如果你向住上帝嘅話，其實你嘅人生就不一樣。你試下放下唔同嘅人落去都得嘅。成本聖經嘅所有人物其實都係咁嘅。嗱，又舉個例子咧，保羅啊，大家熟啦，新約熟啲啦，係咪？保羅唔認識神嘅時候都好熱心嘅，殺好多基督徒嘅。正正有個咁樣嘅性格先有保羅咋。係嘛？你諗下就知㗎啦。咁呢個就交俾你啦。好啦，咁啊，哇！我都話我係超時㗎啦。好啦，咁啊，一定要完啦。呢個 poster 咧，其實係我今日嘅主題嘅縮短版嚟嘅。佢用咗找緊呢兩隻字，但係我本身呢個主題咧係找緊你，找到你。OK， 呢個先係我今日嘅講題。咁我估找緊你咧，你就唔太難明嘅。咁找到你咧，我估你咁聰明咧，你都知道咯。就係當我捉緊神，咪揾到我自己咯。你想講呢樣嘢啊嘛？係嘅，都真係嘅。不過咧，我唔知咧，你有冇諗過呢個問題？我擺喺度 trap 你嘅，邊個找到你咧？究竟係邊個找到你咧？咁你肯定話緊你找到，即係我找到我自己咯咁樣。你可以話啱嘅，不過我想俾多個新嘅觀點你睇。我每次預備講道咧，都好想預備一樣嘢係我自己都有新嘅亮光，即係我唔想我淨係喺度講啲嘢俾你聽，但係我自己冇學習。我都有個學習嘅，喺今次預備呢一篇經文嘅時候，我想講咧，其實係上帝找到你，係上帝找到你先你找到你自己。原因係我哋好多時候以為咧，雅各咧同呢個人摔跤咧係雅各先發動嘅，係雅各主動要同呢個人摔跤。唔知點解見到呢個人黑人憎，所以要同佢摔跤。但係聖經唔係咁講，聖經話喺雅各面對佢嘅危機，一個人
唔知應該走好，唔知應該點樣面對佢阿哥嘅時候，孤零零一個，就好似我哋面對危機，好多時候可能都係一個人嘅狀態嘅底下，有一個人嚟同佢摔跤，係神親自揾雅各，係神揾到你，唔係你揾到你自己。呢個係後話嚟嘅，前言係神先揾到你。你諗翻聖經嘅人物，你就會知道，永遠都係神揾佢先。所以如果你擔心，哎呀，我真係好擔心喺呢個咁21世紀咁混亂嘅世代，我驚我揾唔到自己嘅時候，你唔使擔心，神先揾到你，你可以放心，係神先揾到你。當神揾到你，你就喺佢裏邊捉緊佢，你自自然然就揾到你自己。